廢，你鐵頭功嚟㗎嘛？聽晚你唔好衰俾我睇啊，唔係我殺咗你啊！知道。大師，多謝你。少林功夫醒，好好嘢。少林功夫勁，係好勁。我係鐵頭功，冇敵鐵頭功。你係金剛腿，我係金剛腿。認真啲啊！少林功夫好嘢，真好嘢。少林功夫好嘢，真好嘢。少林功夫好緊，冇得頂。我係金剛腿，金剛腿，佢係鐵頭功。我食你個肺！你唱咩啊？唱到喊驚咁，啲歌詞有鬼五馬六。我啊，一句都聽唔明白。唔係咯，啲歌詞邊個作㗎？邊個做啊？講啊！其實創作嘅嘢咧就係好主觀嘅，不過你哋嘅批評咧，我一定會跟進嘅。況且唱歌只不過係前戲啫喎，高潮就係少林嘅大力金剛腿同埋鐵頭功。鐵頭功啊！都話你歌詞唔得㗎啦。我唔係鐵頭功，嗰個先係鐵頭功啊！都話鐵頭功啊！鋼腿啊！哎呀！講邊咁鋼腿啊？金剛腿！哎呀！我先係中腿。鐵頭功啊！你識唔識聽中文嘅啫？都話鐵頭功啊！咁萌塞起嚟嘅人，咩啊？上埋拖啊！多謝晒，多謝晒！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啦！大家聽翻首歌先，music。今日好唔扮嘢啊！仲頂得到喎！多謝晒，多謝晒。